我要號令天和去踢人。我哋每年都有一個月咧，叫做雷齋月。網上流傳咗大量雷齋嘅禁忌，邊一樣嘢係真？究竟點樣去持雷齋，令到我哋嘅精氣神更加好啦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e。今日咧就睇到我哋一個新嘅朋友啦，阿 Joe 過嚟啦。咁咧其實就係咁嘅，我見到評論區咧非常之多人咧就話阿林學叫做林學老公啦，個樣咧就好靚仔，但係咧因為佢個國語咧嗰個北京兒化音太濃啊，好多人話咧聽起上嚟咧就有啲困難。由於阿林學咧就因為太多女 fans 啦，咁啊呢排去安置好啲 fans 嘅過程裏邊咧就冇時間嚟拍我哋節目咯。咁我哋呢次咧請咗阿 Joe 過嚟啦，係大家多多指教。揾阿 Joe 過嚟，其實本嚟咧應該同阿 Joe 咧好好咁樣去傾下有關於啲術數啊、八字啊、奇門啊，但係咧因為我哋啱好咧嚟咗一個比較特別嘅日子啊，我哋每年咧都有一個月咧就係進入一個叫做夏季嘅節日，叫做雷齋月嘅。咁咧喺我哋道教裏邊咧，每年去到呢個節日嘅時候咧，就要大家去持下雷齋，守下一啲齋戒啦。我哋道教嚟講，只要踏入咗農曆嘅6月咧，就係入咗雷齋月噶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戒少少嘢啦。我哋講到係齋嘅話咧，咁就要開始去食齋啦。咁我哋講嘢啊都要特別嘅注意啦。咁點解話講嘢都注意咧？因為我哋平時發出嚟嘅係我哋嘅火氣，咁我哋要齋嘅話就連我哋嘅火氣都收埋。第三個咧都係要乾乾淨淨，齋埋個身，咁啊成個叫做清淨潔淨呢，先叫做齋戒嘅。咁啊，點樣透過呢一個月可以調整我哋嘅氣場？點樣可以令到大家通過呢個雷齋咧，去感受到雷暴嘅呢個清淨之氣咧？今日咧我就會同阿 Joe 傾下，咁我同大家講下咧，呢個雷齋月究竟點樣去持雷齋，令到我哋嘅精氣神更加好啦。係，大家好，咁我都介紹下自己先啦。其實我最主要咧都係學習子平八字啦，咁亦都有做一啲八字嘅教學啦。咁講翻啦，咁啊一到夏天啊，咁好多人都會講雷齋月嘅內容噶啦。咁但係我揾過嘅，咁啊上網上面都有好多亂做文章嘅嘢啦。咁啊又話唔准食肉，咁有啲話連薑葱都要避開。更加有啲人話咧，普通人係唔可以參與呢個活動咁樣嘅。係。咁啊今日啦，咁啊請阿大師兄啦，咁由氣場啊、心性啊同埋現代嘅生活節奏角度咧，咁啊分享當中嘅道理俾大家聽。最啱阿 Joe 咧就接觸過術數，但係咧你又想話，咦？但係睇八字啊、睇奇門嘅時候，有啲靈感想提升嘅時候咧，呢個雷齋對你嚟講特別有用。咁講翻啦，嗱。要特別同大家講下咧，我哋有個會員 channel 嘅風水說道，我哋會員 channel 咧會更新好多有關於雷齋月如何修煉嘅內景嘅一啲步驟。如果大家對雷齋或者雷法嘅修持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繼續去 follow 我哋嘅會員 channel， 裏邊咧有更加多實用嘅內容。希望大家多多關注，點呢個 long 多多去留言評論啦。好。講完呢個會員 channel 嘅廣告之後咧，要講下啦。嗱，佢話雷齋月唔俾食肉，事實上咧，如果係真正你想去修呢個雷法，令到我哋自己嘅精氣神精足、神滿、氣旺嘅話咧，事實上係唔可以食肉嘅。咁呢個唔單止唔可以食肉，你啱先話薑葱蒜啊，咁又錯喎。五辛咧就冇薑嘅，葱啦、蒜啦、韭菜啦。芫茜啦、大葱啦，呢個真係五辛唔可以食嘅。如果經常去想話同天地連接更加多嘅信息啊，或者去更加好去感應呢個神明嘅時候啊，我哋身上太重嘅味道，對於呢個感應力咧係叫做有污濁之氣啊，冇辦法去合一啊。呢個就好重要嘅。咁啊，除咗肉之外啦，除咗呢五辛之外咧，其實大味道嘅都唔可以食啊。譬如話榴蓮啦、臭豆腐啦，呢啲比較大味道嘅就唔得啦。咁啊，呢個係我哋飲食上面嘅一啲嘅講究啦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仲要就係話我哋嘅呢個脾氣啊，即係話我哋要令到自己清靜啊嘛，要接觸更加多嘅信息嘅時候咧，我哋嘅呢個脾氣都唔可以亂咁發。
因為有時候我哋衝口而出嘅時候，我哋可能會突然之間調動咗我哋嘅濁氣出嚟。可能我哋前幾日好清靜地去修，因為雷齋月咧講真嘅，佢一共係24日嘅。咁你修咗前幾日係好地地嘅，到咗中段同人哋有啲口角是非嘅話咧，咁就等於係破咗。點解24日咧？我同你講就好重要啊！你嗱計八字一定知㗎啦。中國最靚嘅農曆有同乜嘢24個有關？節氣啊，係啊，冇錯。等於佢呢24日就係24個節氣，用咗呢24日嚟進行一次嘅修煉，就等於經歷過24個節氣，所以每一年㗎咯喎。係啊，所以每一日嘅修煉都好重要。咁我哋咧24日咧分咗4個6嘅，前面嘅第一個6日咧，咁佢個重點咧就有似春天啊。春天嘅感覺咧，我哋係生發啊嘛。咁啊就代表咗咧，我哋呢個時候咧要調整我哋自己嘅氣息先。咁啊好多嘅嘢咧，我哋需要係從受齋戒開始，令到我哋身上嘅濁氣全部排咗出去啦。咁啊開始生發前之嘢啦。到咗第6日咧，就等於夏天啦。夏天係綻放嘅。係一個奔放嘅，咁喺嗰陣時咧，我哋進入呢個雷齋嘅修煉咧，就唔單只係調理我哋自己嘅氣啦，跟住開始咧就令到我哋自己個精神，即係專注力更加嘅強，能夠可以感應到，即係話身體裏邊嘅一啲嘅流動。到咗第3個嘅6日嘅時候咧，等於秋天啦，秋天代表咗收穫啦。咁啊喺嗰陣時咧，我哋已經係叫做合埋眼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可以進入一啲冥想嘅狀態，可以神遊太虛。我哋經常講咧，合埋眼能唔能見到光芒啊，感受到天地嘅信息啊？到咗第3個6日嘅時候就有感覺啦。去到第4嘅6日嘅時候咧，呢個時候就特別啦，你就可以合埋眼嘅時候見到有神仙坐落喺你嘅心宮，你見到宮殿，見到神明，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同你內心嘅神明進行一啲嘅交流。所以冬天就係最後期嘅時候，我哋會入到我哋呢個叫做冬天亦都屬水啦。我哋內境係黑色噶啦，水亦都代表黑色啦。入到我哋個黑色嘅內境裏邊，去見到更加多嘅嘢，所以佢係好有意思。呢24日亦都涵蓋咗春夏秋冬。聽起嚟真係好適合好多人都應該接觸嘅身心靈嘅內容嚟嘅。係嘅。咁想都具體問一問啊，咁其實喺實際嘅邊段時段咧，適合雷齋月去發生咧，即係嗰個時間性啦。係啊。咁起源係乜嘢咧？咁啊道教設立嘅雷齋月根本性嘅目的係乜嘢咧？啱啱都講咗係6月啦，咁我就再具體同所有嘅觀眾朋友講下啦。6月初1到6月24號，每一年都係噶啦。咁咧佢就我哋雷齋呢個24日嘅修持，到24號咧，我哋叫做九天應元雷聲普化天尊，就係我哋雷祖嘅聖號。佢喺呢一日嘅聖誕，我哋去舉行熱烈嘅慶祝，即係通過呢24日嘅修持，去稟報俾雷祖，我哋要以虔誠之心，以清淨之心，感謝你留落嚟有咁好嘅智慧俾我哋。咁啊嗱，雷齋咧，佢喺農曆嘅6月到1號到24號啦，咁佢對應翻我哋其實陽曆嘅話就係好熱嘅7月份啦。咁咧，我哋話至中夏嘅5月咧，就有好多嘅雷雨啦。我哋呢排都聽到好多嘅雷聲啊、雨聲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就係喺古代嚟講咧，佢哋覺得雷係好大嘅一個能量，亦都係好大嘅一種聲音。佢哋以呢個雷作為天地萬物嘅最大嘅主宰，所以古代咧就對呢啲雷咧進行一啲祭祀，就將呢一種現象咧視為佢代表咗雷暴，代表咗雷祖，代表咗呢個世界嘅生機咁啦。宋朝、明朝嘅時候咧，就好明確喺道教嘅經典裏邊咧，記錄咗我哋嘅幾位
大人物啦，一位叫做黃文興，一位叫做林靈素，一位叫做張繼先。你聽起嚟好似好陌生咁，但係咧佢哋咧都係道教，譬如話神霄派啊，即係天師道啊，一啲叫做掌門人。跟住佢哋將呢啲法咧就形成咗好容易俾大家記得嘅法，叫做雷法。好多人聽起嚟咧就以為我要號令呢個天雷去劈人啊，而實際上個雷咧唔係喺天邊，喺我哋自己嘅心裏邊，即係喺我哋身裏邊。所以咧，我哋點樣去調動我哋身裏邊嘅雷咧？要用清淨，因為我哋平時食肉咧，我哋平時殺生嘅時候咧，譬如話魚啦，就算唔係你殺嘅，你食佢落去，啲魚咧都佢自己都會有怨氣噶嘛，咁啊有怨氣咧就會遮蔽咗我哋自身嘅清淨之氣。我哋要調動啲咁強嘅能量咧，就要有清淨之心。佢話用自己嘅身去感召先天嘅雷霆真氣，所以喺雷齋月要靜身、靜心、靜口。有一個詞語咧都係源於雷暴嘅。一個人亂咁發誓嘅時候，你知唔知會有乜嘢後果咧？如果對於雷暴要懲罰佢嘅話，俾雷劈。比雷劈仲勁啲，有個五雷轟頂，冇錯啦，係啦，叫五雷轟頂啦。呢個咧就五雷咧就係源於雷暴嘅，天雷、地雷、水雷、神雷、舍令雷，所以就我哋知道佢有無限嘅能量。對於好人佢有好大嘅支持，但係對於真係做錯或者做得好唔啱規矩嘅人啊，咁佢有一個人世間最大嘅懲罰，叫做五雷轟頂啦。對於我哋修行人嚟講咧，佢修持呢個雷齋或者修呢個雷法咧，亦都係我哋同天地雷霆相互嘅感應。希望我哋都可以得到天地之間咁強嘅能量啊！所以好多人知道咗，慢慢通過呢個網絡嘅傳播，知道佢能量大，就開始都步入咗呢個修持雷齋啦。明白，真係好好聽嘅故事啊！咁啊，簡單喺氣場層面嚟講啦，5月火氣真係極重嘅。咁啊，肉啊、濃味嘅食物啊，都會真係加重體內嘅濁氣嘅。咁好容易令人哋心煩氣躁啊，氣場混濁啊。同大師兄咁講啦，咁啊遮蔽清靈之氣，咁啊相同嘅意義啦。咁好多人啊，咁啊普通人咧唔修雷法啊，咁飲食清淡，守好簡單嘅戒律，都可以穩定到情緒同埋自身運氣。不過咧，好多人咧都將雷齋、普通嘅素齋、三元齋混埋一齊講。咁啊，三者嘅分別咧喺邊度咧？咁啊，好多普通人咧都未必分得清楚，可唔可以簡單講一講啊，師兄 ？OK， 咁啊，首先講普通齋啦嚇，普通齋嚟講咧就係唔食肉，或者如果手大啲嘅齋咧，就係連蛋奶都唔食。咁呢個就係從食物上面去講嘅。第二個咧就係你話三元齋啦，三元齋就係上元節、中元節、下元節、正月15、7月15、10月15呢3個時候去配合我哋話叫做消我哋嘅業力啊，或者係對於我哋過去曾經做過錯誤嘅事情進行一啲懺悔，然後神明降臨嚟解救我或者赦免我嘅一啲嘅罪過，咁我覺得呢兩個都冇錯啦。唔知阿 Jo 有冇平時食下齋咁咧？都有㗎，係都有嘅，都中意嘅。有時令到自己平靜啲先啦。係你都真係覺得食齋係平靜啲嘅？平靜感覺已經係平靜啲啦。一講食齋，咁亦都係講緊一種修行咯。咁我就如果你話去到修行咧，咁我覺得雷齋就會更加接近呢個修行啦。因為咧佢除咗唔食肉啦、唔食五辛啦、唔殺生啦之外咧，佢仲要喺我哋嘅行為上面有好大嘅要求。譬如話你唔可以發脾氣，你唔可以亂咁鬧人，你唔可以有唔好嘅念頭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對於所有人都係好㗎。好多人而家喺呢個叫做九紫離火運啦，離中虛啦，大家都好空虛嘅時候，佢個人又會好浮躁啦，或者係個人亦都好迷茫啦。咁當你夠靜嘅時候，先知道自己係有啲乜嘢唔可以做嘅。咁啊，雷祖嗰個雷氣其實話俾我知，一個人當你知道佢停止嘅時候，佢會俾你一個安頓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話，當我哋
清靜嘅時候啊，心又靜啦，口又靜啦，跟住個身又靜嘅時候啦，就好似你如果係白鞋、白褲、白衫，你行出街去食飯嘅時候，你會點？你一定會好謹慎，所以佢即係令到我哋去做嘢嘅時候咧，會更加謹慎啲，謹言慎行。咁喺做嘅過程裏邊，我哋會知道呢個我要小心，因為好多嘅嘢咧，我哋冇必要去介入咧，就會介入到人哋嘅因果。唔知道你哋會唔會都講呢個介入人哋嘅因果呢樣嘢咧？都經常嘅，都經常，因為我哋好多六親關係喺八字上面。係啊，尤其是你話齋戒啦，我聽完你咁分享之後咧，其實好適合咧甲木庚嘅日主嘅，因為咧甲木庚嘅日主咧，天月貴人就係牛同羊，咁就食咗自己嘅貴人咁。你好犀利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哋你呢個通咗㗎。我哋咧甲日咧就叫做甲子，甲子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就輪到一個叫天赦日嘅，就上天赦免你嘅罪過。咁呢個時候你去食齋，跟住庚申咧庚申日咧，我好肅殺嘅嘛，肅殺之氣好強嘅嘛。咁咧亦都係我哋修持嘅時候。戊日就係你放空嘅時候。所以係一致㗎。八字已經提你唔好食咗自己貴人。係啦。咁而事實上喺我哋呢度咧，就話俾你知，你自己趁住呢個時間去修持下。咁好多人咧都淨係睇到食素呢一點啦，咁啊都直接將所有嘅齋戒都混埋一齊講嘅，咁啊忽略咗唔同齋戒咧應該修行嘅目的。咁網上咧亦都流傳咗大量雷齋嘅禁忌嘅，咁五辛啦唔食得啦，咁啊行房都唔得喎，咁唔準發脾氣，唔準殺生，甚至乎有啲極端嘅講法就係街都唔可以出，街都唔可以出。咁正統嘅規則啦，同埋喺後人過分嘅誇張演繹出嚟咧，咁邊一樣嘢係真咧？嗱，首先你話唔出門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就冇可能㗎啦，係咪先？大家都要揾食㗎，咁你如果24日揾我做，我咁樣做咩？唔通雷咗會跌落啲錢俾我嚟執？冇可能嘅。咁但係啱先我哋講到呢個五辛係真嘅，因為我哋要連通天地啦。事實上就係我哋個意識成日喺我哋呢個五感呢一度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俾外界嘅刺激嘅感覺好強，車經過你係咁聽，有少少燈光飄過嚟，你個意識就全部跟住過去，將你已經本有嘅呢個元神變成色神，你色神太強，元神咪退位咯。所以呢啲就係通過清淨咧，令到我哋嘅元神翻嚟，你個神一足，個人就能夠有專注能力。縱慾啊、發嬲啊，又或者亂咁去謾罵啊、殺生啊。其實呢樣嘢，我覺得唔需要去特別去同大家講㗎啦。呢啲基本上喺普通嘅教育裏邊，大家都有個認知。但係你話人會唔會有呢種情緒？我覺得係會有嘅。但係知道呢家喺雷齋月嘅時候，我哋要收翻嚟咯。你話行房嘅話咧？睇一睇年紀，我亦都覺得係睇咁年少氣盛嘅時候，咁你咪唔好去縱慾咯，係啊，把握好呢個度咯。咁啊，如果你係去到一定年紀，我相信你20幾日你應該受得到嘅。咁我哋其實雷祖咧都俾咗我哋一個好方便嘅法門㗎。當你察覺到自己，真係有小人啦，有時真係冇辦法，真係要嬲啦，你念佢個聖號，大家聽住咯，呢個聖號就叫做九天應元，雷聲普化天尊。當我哋呢個時間段裏邊，自己有唔好嘅嘢，又或者係覺得，亦都錄住好快接近7月㗎啦。又有啲人嘅身體比較敏感，喺呢個時候又覺得有啲唔舒服嘅話，亦都可以一念呢個名嘅時候，雷祖就會賜予你好多嘅力量，或者佢會降臨喺你身邊。明白。咁喺營養學同埋心理學角度咧，咁啊一個月減少咗咧重辣啦、重味道啦，其實真係可以控制到自己嘅情緒啦。係啊，咁啊一啲慾望啦，節制一啲慾望啦，咁亦都可以減少咗內心嘅消耗、內耗嘅問題啦。咁啊俗語有講啦，俗氣重則禍事多。咁啊想問下大師兄啦，咁
咁如果本來有修行或者收集咗個雷法嘅人咧，咁喺雷齋月啊，有邊個專屬嘅功夫可以修行咧？咁普通人冇師傅去教啦，咁啊會唔會喺網上面揾到啲內容喺度亂咁抄嗰啲大師傅講嘅嘢咧？咁呢啲戒律會出現到啲咩問題咧？嗱，首先我講啦，真係你收到嘅，你完整好似我哋跟住我哋一齊收嘅。我哋一般嚟講嘅話，就會俾3個建議俾大家。一本必須要去讀嘅就叫做《玉書寶經》。呢本《玉書寶經》咧就係九天應元雷聲普化天尊留低嘅一本修持嘅經。呢本就專本課修雷法嘅人去修嘅。佢有3浸好深嘅意思。第一浸其實係一本祈福嘅書，你修持到一段嘅時候，再往深再睇一睇，原嚟佢係講一個我哋如何打通我哋內境修煉。呢個已經第2重已經唔好修啦，因為我哋有一個好出名嘅圖叫做內境圖啊，佢即係話呢個合埋眼嘅時候，你個小周天應該點樣去行。第3層意思咧就係佢喺度好實在地去教我哋，當你遇到問題嘅時候，天尊會俾我哋嘅智慧，但係唔係乜嘢時候我哋都讀得明。點解呢？佢係要不斷我哋去轉各種嘅念。其實講又好簡單，但事實上裏邊用咗極其複雜嘅一套系統，通過你內境嘅心境嘅轉變嚟導致咗外邊嘅轉變。所以就喺最後佢問咗一句就係話：雷祖係遠在天邊嗎？雷祖其實唔係遠在天邊，其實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得到。所以話呢個就好深啦，好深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對於修行人咧，仲有2本經你都聽過嘅，一個叫《黃帝內經》，佢係升我哋嘅陽氣嘅。咁啊，仲有一部叫做《黃庭經》，咁啊就係修我哋嘅內境嘅。咁啊，如果冇師承嘅人咧，咁我覺得就冇必要。我啱先講啦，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痛苦嘅修行過程。如果冇修行嘅人咧，啱先我講咁多本經咧，就係去睇一睇《玉書寶經》，或者去抄一抄呢個《玉書寶經》，因為就算喺抄經嘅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你自己嘅心都會變得比較嘅清靜一啲啊，舒服一啲啊。其實呢種都係一種功德嚟嘅。咁其實唔講修道啦，咁就單講天地嘅節律啊，個人嘅運勢層面出發咧，咁喺種下修呢個雷齋嘅戒律咧，對現代人嘅好處咧，咁有啲咩咧？如果我哋話修行人去做咧，就梗係好好啦。對於我嘅理解，普通人其實唔需要太多嘅物質或者口腹之欲，其實都可以過得好好。你原先身體要嘅嘢，其實根本冇咁多，你 over 咗，所以又出現咗好多嘅富貴嘅病。同埋你話現代人成日見到嘅係一啲是非啊、口舌啊，或者心浮氣躁啊，你能唔能夠去通過一啲嘅修煉，令到自己少一啲呢？事實上，我哋好多嘢其實就係不斷地向外求嘅過程裏邊 over 咗自己本嚟應該有嘅呢個層面。人心不足嘅時候，你咪會遇到好多嘅小人咯。所以我覺得身心力依家成日講嘅，通過呢啲叫做清心寡欲嘅修持，會令到自己更加能夠開心幸福地同呢個世界去連接。聽到阿師兄咁樣演繹啦，咁其實我都覺得喺易經上面咧，其實都實踐咗3易呢個狀態啦，不易變易簡易啦。咁所以咧，亦都引證到啦，譬如八字同埋道教有好多易經啊，咁啊密不可分嘅關係。係兩個唔咁，所以咧喺八字層面嚟講咧，咁喺午火嘅日子啦，個月份咧，亦都代表自刑。係啊，55自刑啦，咁係好容易有衝動啊、急進啊，咁啊不利於口舌嘅爭拗啊，咁係容易產生衝突嘅。咁所以其實雷齋清心嘅戒律咧，咁啊啱啱就真係克制咗呢個火旺帶嚟嘅暴躁嘅心性。係啊，咁啊減少咗人與人之間嘅摩擦啦，咁啊長期維持咗平靜嘅心念嘅時候咧，咁自身嘅貴氣氣場都會更加穩定。咁呢種修身嘅改運嘅底層邏輯咧，咁啊仲有一個問題都想問啊大師兄嘅。咁啊而家有好多現代人啊，咁啊生活節奏都比較急促。
應酬啊、工作場合方面啊，都冇辦法全程食齋嘅。咁係咪代表咧唔可以修持雷齋 ？OK 啦，咁我哋雷齋裏邊咧有本經書話俾我知嘅，叫做咧首先係以誠而入，以誠而入咧首先睇呢個誠心。好似我哋真係正式嘅道士嚟講嘅話咧，咁你真係走唔甩24日㗎。咁普通人哇，要應酬喎，要面對住咁多嘅壓力喎，我唔食肉，我好空虛嘅喎。咁咧，我哋會同大家講嘅，如果你真係想去感受呢樣嘢咧，你唔需要真係完整全程24日跟足嘅，1日又好，3日又好，5日又好，7日又好，通常都以單數為主嚇，單數係陽，雷亦都係會係陽。咁最後點解我哋會食到24日？24日係雷祖嘅生日，我哋要恭賀佢，所以我哋食埋呢一日。咁我哋就話呢個就係我哋以我哋嘅誠心去進入，呢個好重要啦。咁啊第二個咧就係話如果你真係想去食，但係咧難免會同啲朋友一齊嘅，咁我哋咧就係亦都允許大家食啲叫做肉邊素，蝦仁炒蛋咁你就食蛋。咁咧都係允許你嘅，因為呢樣嘢嘅核心唔係話食咗你會出現好大嘅問題啊嘛，而係話俾大家知呢個戒律佢喺度，我擺佢喺度，有啲嘢不可為我就唔去做。第二個就係以誠而入，以默而守啊！喺雷齋月嘅時候，我哋現代人就大家都中意噼哩啪啦傾偈㗎啦，依家係咪啊？咁我哋亦都希望大家即係現代人咧去守呢個雷齋，除咗唔食肉之外咧，喺呢個月份裏邊又嘗試下少啲去講嘢，嘗試下多啲去聆聽。好多時候病從口入，禍從口出。我哋可以同時防止咗呢兩個嘅問題。跟住第三個咧就係叫做你知啦，你係咁食嘢啦，咁你唔講嘢啦，咁點樣先能夠話你喺呢個過程裏邊表現得係啱嘅咧？以柔為用，即係好多嘢你係要去包容嘅。咁啊，我覺得以誠而入誠心，以默而守，以柔而用。呢三個點咧出到去咧，咁喺對現代人嚟講咧，人生能夠做到咁樣嘅話，呢個對於我哋嚟講，呢個叫有德之人。我覺得雷齋嘅呢種意義係在於令到大家如何去修好呢個德性。有呢個德性嘅話，以德配天，永賢配命，呢個世界唔會有太差嘅結果俾到你嘅。咁啊，聽完阿大師兄講啦，咁其實咧雷齋月真係好多好處，即係其實我哋守完呢個戒之後咧，其實令到自己平靜咗好多啦。咁其實咧，大家咧觀眾咧應該聽完之後咧都獲益良多。咁大家都要諗辦法睇下呢個月份點安排日子去進行呢個修行啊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想守雷齋嘅話咧，依家已經進入咗雷齋月啦。咁我哋觀眾咧，未必好似我同我哋嘅兄弟咁樣咧，要進入24日嘅雷齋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亦都可以守1日、3日、5日或者7日嘅雷齋。當你要守雷齋嘅時候咧，我哋啱先有啲重點咧，同大家總結下啦。第一個啦，就唔好食肉啦；第二個啦，戒咗我哋嘅5辛啦，即係葱、蒜、韭菜、芫茜、大葱，跟住記得啦，唔好有嗰啲惡言相語啦，或者去有太大嘅貪念或者發太大嘅脾氣啦，盡量喺呢個1日、3日、5日嘅時候咧，清心寡欲一啲，就去抑制埋我哋嘅慾望。如果大家想進入第一年嘅雷齋修練嘅話，我覺得你哋從呢個節目之後咧，就可以開始你嘅第一日嘅修持啦。同埋你哋修持之後咧，有咩感悟或者有咩心得咧，亦都歡迎大家咧喺我哋嘅評論區留下你哋至好嘅留言，亦都希望大家繼續 follow 我哋嘅頻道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感謝大家，拜拜。